Hello，OK， 差唔多開始啦。大家好嚇，我先介紹多一次我自己，我係屬於警察部門嘅社區外展部嘅。咁我就係專門負責第4區，即係日落區，你哋依家呢個地方嚇，呢個區嘅社區安全聯絡員。但係我哋社區外展部咧，就今日亦除咗我咧，亦都嚟咗另一個，就係好資深嘅，真係胡警官。咁我哋俾啲掌聲歡迎佢，因為佢係專門就係做好多詐騙嘅 case 嘅，即係佢本身20幾年係嘛，係警察部門。咁就係處理好多個呢啲詐騙案件啊、祈福黨啊嗰啲咁樣，所以佢就喺呢方面係專家，喺我哋警察局入邊嚟講，所以今日好開心，我哋真係請到佢哋嚟同我哋一齊分享呢個今日呢個主題。咁咧就首先好多謝Mariana 請我哋嚟先啦。咁我就希望，因為啱啱2Ling都講啦，嗱2Ling咧就係另一個organisation， 我都好感激佢今日嚟到幫我哋一齊嚟做呢個講呢個主題咯。咁我哋而家開始下一個 slide 先。好簡單咁樣講一講，我哋今日會 cover 啲乜嘢內容啦。咁我哋亦都睇時間啦，即係因為我知道我哋或者遲咗啲咁多開始嚇。如果大家趕嘅話咧，我哋可以 cut 少少嘅。咁主要介紹咗大家啦，係咪？咁我哋咧就首先會講下有幾多損失啦，即係詐騙啊。點解我哋今日要喺度咧？係咪？即係點解我哋要講詐騙呢樣嘢咧？唔係即係話大家好得閒冇嘢做嚟聽，而係真係想大家知道佢嗰個嚴重性啊，係咪？咁所以咧，我哋要聽下睇下嗰個損失有幾犀利。咁就係喺去年即係2024年咧嗰個聯邦貿易委員會Federal Trade Commission 嗰度個報告咧，就係去年嘅損失，我哋全美國咧係損失咗12.5個 billion， 即係125億美金啊！講緊嚇美金喎 ，OK？ 咁你話哇，成個美國梗係多啦，係咪？咁講近少少啦，淨係我哋 Delaware 警察局嚇，淨係 Delaware 警察局去年嘅損失咧，就係已經講緊700萬美金，係啊。咁所以你可以想象，即係如果我哋成個三藩市嚟講咧，嗰條數都幾龐大，因為你知道我哋有好多個區啊嘛，三藩市係嘛？淨係一個 Delaware 警區就已經有700萬。咁而今時今日今日啱啱12月啦嚇，我哋啱啱踏入12月，咁今年我哋 Delaware 警區嘅損失有幾多咧？都已經係去到超過900萬。係，咁但係你話，咦係咪多過上年啊？是不是給去年比較厲害這個詐騙？其實不一定，就更大的可能就是我們做的預防詐騙的講座比較多，大家知道要報案那個嚴重性，對嗎？所以我們知道的比較多。其實不論是今天我們900多萬，或者去年700多萬，對嗎？就是我們肯定的，就是真正的數字一定是更加龐大，因為咧好多人係冇報案嘅，你哋知道嚇。我哋先頭都講咗有啲就喺我哋身邊發生嘅一啲個案，係咪？大家都有聽過嘅，係冇報案嘅。OK， 咁所以係可能係我哋呢個宣傳咧就係起到作用，即係大家咧都明白嗰個報案嘅重要性，因為咧你哋會知道，等陣胡警官會同你哋講，如果你哋冇報案，即係咩啊？冇發生咯，係咪啊？冇發生即係邊個去理啊？冇人理啦，係咪啊？因為我哋都唔知啊嘛，所以咧就係呢個金錢嘅損失咧係好犀利。咁但係咧好多人咧就冇諗到或者係忽略咗啊。其實被詐騙嘅人咧除咗好大嘅金錢損失之外咧，佢哋情緒上咧都有好大嘅困擾啊。好多時會佢哋即係造成佢哋身心咧好大嘅創傷啊，可以咁講嚇。有啲會點咧？可能唔夠膽再相信人啦，係咪？即係唔夠膽再有正常嘅社交啦，會導致點樣咧？會失眠啊，瞓唔到覺啊，會有各種嘅痛症啊，或者係咪即係影響佢個正常嘅生活。咁而一啲年青嘅小朋友，即係我哋講緊好多時詐騙，大家會以為哦係咪淨係長者啊或者老人家？
係無可否認，可能長者會比較都多嘅，但係唔係一定長者受騙嘅，你知道。咁我哋有一啲 case 咧係10幾歲嚇，咁同埋好痛心嘅係今年我見到就係 Telegraph 警察局報案嘅趨勢咧，我都見到係年青人被詐騙係越嚟越犀利嘅。嚇！啱啱我今日同唔知邊個講下，有一個年青人，即係我哋個區25歲，被詐騙3次啦已經。係啊，你諗下，25歲，人生25歲已經被詐騙3次。咁你話即係會唔會好影響佢將來嘅社交咧？點樣去相信人咧？點樣去結識朋友咧？係咪？其實好大影響。咁就今年5月份嘅時候咧，即係有個西部 ABC 嗰個news 咧，都 report 咗一個10幾歲嘅後生仔，就唔係三藩市喺San Jose嘅，就係因為經歷咗呢個被詐騙，即係冇辦法面對佢自己，覺得好羞愧，咁就係自殺身亡咗嘅。咁所以大家睇到啦，點解我哋要講預防詐騙咧？因為呢個唔係淨係單係金錢上嘅損失。仲係即係影響成個人，甚至係會喪失生命嘅，有呢啲情況嘅。咁所以大家無論咩年紀啦，希望你哋嚟到今日真係聽咗我哋講嘅嘢咧，唔係淨係單即係留喺你個心入邊，係真係你會幫手去講俾你身邊嘅人聽，無論係年長嘅或者後生嘅，即係有啲後生仔啊都好純品啊，即係未聽過呢啲啊，冇諗過個世界係咁邪惡，咁恐怖係嘛？咁好相信人嘅，咁但係真係要提醒咯嚇，要提醒啲後生仔咯，一定要嚇。佢頭先陳小姐有講過你哋幾多人損失幾多錢啦，啲後生仔就唔知道呢個社會係幾殘酷嘅 ，OK？ 我姓胡嘅胡警官，我喺三藩市警察局做咗28年。OK， 我跟呢啲詐騙案咧，已經跟咗都有20年都有20幾年啦。因為第一件詐騙案，你有冇啲人有冇聽祈福黨？有。第一次響三藩市開始俾人呃咗個咧，我跟到而家。我翻過香港，翻咗大陸。同我啲同行講嚟，問佢點樣搞喎？因為我哋唔知，因為新啊，我哋唔知點樣搞。我家姐個朋友咧，喺香港咧就做高級警司嘅，佢又咁啱，就佢就 in charge 就搞消滅啲祈福黨香港。咁佢知道來龍去脈，咁啊就我去翻去揾咗佢，佢教咗我幾招。OK， 拜咗師傅 ，OK。咁咧 ，but anyway， 跟咗咁耐，除咗祈福黨、金光黨一樣嘅啫 ，OK。又有啲電話詐騙、電腦詐騙，幾多人用電腦？個人都用電腦㗎啦，係咪？個人都有個電腦㗎啦。我派張紙俾你哋，等你哋玩下 ，OK， 俾嘢你玩。齋講咧，你要瞌眼瞓嘅 ，OK， 俾你玩下 ，OK。你發唔使。嗱，因為佢會派啲紙俾你睇下 ，OK。就你哋個人響翻幾無聊，黑色星期五響屋企有冇上網買嘢？上 Microsoft 攞 Microsoft 買嘢，上去 Amazon 買嘢，用緊電腦，用下咧，突然間咧，響你個畫面上面又出咗張嘢喎，話你個 Microsoftware 係俾人 hack 咗，你立刻，如果你唔採取行動咧，你就會立刻你個電腦會俾人拉鳩，或者係俾人攞毒攞個 spam 嚟搞掂啦，搞壞你電腦。咁咧就叫你上 Microsoft 呢個地址係咪？見唔見到呢個 Microsoft 地址？寫住 Microsoft 個喎，.com 喎係咪？要上呢個地址，就佢會教你點樣做，係唔使錢嘅。咁你上去嚟做咯。有冇問題啊？靚嘢啦。冇啊，係咪？需要 Microsoft 噶嘛 ，Microsoft 㗎嗱。
而家咧佢拍呢張嘢俾佢地址就俾呢個真正嘅地址 ，OK？ 因為睇清楚，呢張放大咗嘅 ，OK？ 哦，佢有個。睇清楚 OK，個 thank you address， 睇清楚嘅地址。哦，地址加咗。係咪啊？有 Microsoft 嘛？唔係啊，R 嚟㗎，RM 啊，唔係 Michael 有啊咩問題？ ，R 同埋 M 啊，以為係睇唔睇得到啊？睇到啦，睇到啊？係啊，夠唔夠燈光睇到啊？睇到，有啲似 M， 其實麥當勞嘅 M， 但係其實佢係 RM，係啊，即係佢，係啊，因為你平常睇電腦邊度睇到咁咁細細個？個嚇，你睇唔到一啊？立就未必會犯字係咪？睇清楚啦，係咪？係啊，呢個一立眼，放大咗你就睇到啦。嗱你係啊，呢個唔係 M 嚟㗎嘛，係 RM。或者你哋第一個受害者將咧放大啲都得㗎。係22歲，俾人呃咗24000。OK， 佢個 account， 因為佢一 log in 咗呢個 RM 呢個咁嘅地址咧，佢會深入你嘅電腦，就 clear up 你電腦攞晒啲資料嚟做。OK， 呢張嘢係我個 friend 響聯邦密探寄俾我 ，FBI 寄咗我。而家好強呢邊啊，加省呢邊係少啲啊，但係響東岸啊，好犀利，亞洲又好犀利。OK。知唔知係咪即係我哋東南亞嗰邊緬北嗰度？嚇？係咪即係係咪係咪富勒姆嗰邊嚟嘅？唔係，即係嗰邊多人啊嘛，New York 個頭多人啊嘛，多人唔嚟見咯。係依個詐騙依個啊，你哋查唔查到？如果我查到，我做一個啦，唔係企喺度同你講嘢啦。你而家都係一個啫，我唔知。 OK， 如果我夠咁叻，咁我做一個啦。OK， 呢啲啊，詐騙，俾人呃咗咧，你啲錢啊4萬幾啊10萬幾啊7億啊，凍過水啊 OK， 拉咗人啊，你啲錢都唔會翻嚟。OK， 因為都咪坐監咯，咪拉咗人坐監咯，但係你啲財物咧就唔會有嘅。OK， 好難攞翻嚟。同一咧拉人好微，因為佢多數咧都唔係喺美國嘅，響東南亞、印度啊嗰啲咁嘅地方，你都山高皇帝遠，你點樣拉人啊？係咪？我係講真話 ，OK， 我唔會話同你講假話 ，OK。反而祈福黨咧，我哋拉咗大約10零個咯。但係你哋呃咗嗰啲財物啊、啲錢啊、啲金器啊，冇啊，講翻。就算揾到啊，你認到出嚟啊，用晒啦，啲金器用晒啦，係咪？我有個疑問啦，咁祈福黨嗰啲咧就係咁語言上咁樣去呃嗰啲受害人啊，定還是佢哋有啲乜嘢係迷魂藥啊，或者啲乜嘢咁樣控制住個人，可以令我咁多個受害者我都問過佢，訪問過佢，查過佢哋，就佢哋個個都話係啊，近時啊講啊掂下你掂下我膊頭啊，我好聽話啊，我乜嘢都聽晒佢講嘢啊。如果有咁嘅藥物咧，我想攞啲俾我個仔用喎。攞俾你嘅仔。 OK 嚇，我用喺我個仔嗰度，等佢聽我話。冇咁神奇 OK， 冇咁神奇。跟住我又問過幾個，點解你咁樣講咧？點解？唔想俾人知道佢呃，係咯，驚佢呃。係啊，冇面啊嘛。醜，哇！10幾萬、幾萬、10幾萬啲金器乜嘢都冇晒喎。有個阿婆82歲，唔知佢自己啲錢，佢仔啲錢，佢新抱啲錢攞晒，俾晒人哋。嗰陣時係大約12年前，15年前啦。OK， 總共嗰陣時係總共係14萬，14萬喎。咁我14萬14蚊我都冇啦，係咪？個14萬你點樣翻本啊？82歲喎，
翻唔到本都死咗。OK， 佢太喪宮嗰邊佢係咪真係噴下啲煙啊，或者點下你膊頭啊咁啊？咁你嗰陣時個警察 report 係咁講寫嘅喎。係啊，我嗰陣時係咁寫啦，但係而家過咗幾個月後，佢冇，佢淨係說服性好勁。點解咁犀利咧？我又去翻香港翻大陸問過，因為嗰班祈福黨嗰班咧係由細啊學到大啊嗰啲咁嘅，係咪先？你講大話講得耐咧，自己都相信啦，係咪先？好似上少林寺咁啊，學功夫學咗30幾年，咁嚟放你出嚟啊！咁啊成精啦，就咁樣。OK， 我哋帶一個，佢哋有10個過嚟旅遊過嚟，係咪？就係好難咯，好難打擊。同埋三藩市美國咁多私隱權啊，又咩，你唔擺得啲相嗰度。香港呢個擺晒啲相啊，四周圍都係，又有天眼嗰啲咁嘢，所以佢哋好容易搞掂佢哋。但係我哋呢度美國乜嘢都話私隱，乜嘢都話唔得，真係就好難咯。但係新年就嚟到啦，新年就嚟到啦。OK， 仲有個月啊，你哋去銀行啊攞錢啊，望左望右望天望上望下咁啊，等啲人唔好搞啊。OK， 啲祈福黨咧專係跟住你哋單身。OK， 單身女士，男仔好少冇㗎。啲笑做咩？我唔係望住你 ，OK？ 係單身女士去銀行攞錢啊、利是啊 ，OK？ 就跟你㗎啦，跟住你，咁佢哋就會向你埋手嚟呃你啲錢 ，OK？ 同埋咧入屋打劫啊好多，一到新年好多。專係向我哋華人落手，你點知我間屋係中國人住嘅咧？啲揮春啊，啲鞋擺喺門口啊，係咪啊？你行過你哋啊，你揸車行過條街啊，呢間就係唐人住嘅，你點解知咧？因為佢哋做啲嘢同你做啲一樣。OK， 啲拖鞋啊，啲鞋啊擺晒喺門口，因為咩揮春啊，又咁咩八卦掛喺度啊，嗰啲咁嘢係咪？有個鑊喺度嗰啲仲大鑊，射翻對面佢。OK。嗰啲仲以迷信嚟呃你。咁咧某種人咧，某啲人咧就知道一到新年啊，一到咁上下咧，你亞裔人啊、亞洲人咧屋企好多錢嘅，就專業換下得你唔好諗住啦。哦，我出嚟淋下花啫。一人加翻入去啦，佢專係佢唔係話 hold 住咧，咁攞個四圍兜，四圍揸住架車，一見到有得下手咧，佢就立刻做。OK， 所以你唔好咁淡定話哦，出去淋下花5分鐘就走翻入屋咧。我唔係話嚇你哋 ，OK， 你唔好話唔係話叫你喺屋企唔好出嚟啊，勒住門啊咁。但係你出街喺屋企，你實要小心。保持警惕。OK， 你唔好諗住屋企有塊閘咧，就好咩好穩陣。我之前識得個朋友，雖然係我係當差嘅，我有啲朋友都係做賊嘅 ，OK， 就佢啱放監出嚟，咁我哋衰咩啊？佢話衰爆劫，入屋爆劫，咁咧就爆劫，係啊，佢就等咗好似係7、6。就翻嚟，一係我朋友細佬嘅 ，OK， 咁改邪歸正啦，佢唔去爆劫啦，佢又做麥當勞，睇做咗幾耐啦。但係咁我話點啊？佢話好容易啫。佢話我話而家啲好多亞裔人好多屋企有閘噶嘛，咁我話有閘濕水啊啲咁嘢。佢話咁我睇下地下揾到呢咁嘅卡片。因為就咩餐館賣咩賣平啊，咩選舉咪好多啲咁卡片擺喺門口嘅。咁我望喺地下攞張卡片，一攝，你個閘罅開咗，都唔夠2秒鐘啊！點解攞啲卡片咧？因為夠遠啊嘛。咁你個閘咪通常咪有塊嘢就整咗出嚟，咁咪遮住個鎖嘅。佢喺上面一攝咁啊入咗去啦。咩堂我拉開咗門。唔使2秒鐘開咗你嘅閘咯。你翻屋企試下得唔得？
OK，但係你唔好，但係你記得唔好諗住係咁穩陣咯。最穩陣係咩嘢咧？你啲閘咧自己一閂門㗎嘛，咁樣閂門嘭一聲㗎嘛。點解會嘭一聲咧？因為你個鎖啊，一邊係半圓形㗎嘛，係咪？咁先入個窿嗰度咁樣閂。之後攞個半圓形攞把卡攝嗰個半圓形。換個鎖咧，換個死鎖，個四四方方嗰啲，英文叫 deadbolt 啊，扭掣嗰啲咧，咁啦，我有四四方方個條摔對咪四方方嘅有啲，換嗰啲就燙唔到落嚟啦，因為佢冇嗰半圓形燙，唔會咁順。OK， 換嗰啲，安全啲咯。嗱，而家嗱，我做拉人啦，拉咗人點啊？拉咗插點啊？我都唔知點啊，我拉人，我負責拉人嘅啫嘛。有我哋地檢官喺度咯，佢哋拉咗人之後會點樣做？就佢哋會講俾你聽啦。因為我都係一知半解，佢哋專業。係。起碼知道一定要換鎖啊！買啲鎖嚟用。嗰個係圓鎖，唔係四方即係買四方嗰隻，窿嗰啲啊，入窿嗰隻。仲有上網唔好隨便點嗰啲鏈接，上網唔好隨便點，唔好隨便點。即係我哋拍嗰啲冇用。OK，依家我等緊我其中一個同事，佢整緊嗰個 PowerPoint。OK， 咁我哋再講。叫佢哋掃。嗱，等佢搞緊個電腦，希望冇 Microsoft 嘅嘢啦。有 Apple 可能。呢個或者我可以俾大家睇一睇呢個。係我嗰個代表警察局同埋第4區市參事團隊嘅一個微信群。咁如果你哋想即係加咗我哋咧，可以知道喺個區發生緊咩事啊，或者點樣去保護你自己啊。依家嚟緊節日啊，有啲咩個人安全嘅tips 去保護你自己同埋家庭，好似或者啱啱胡警官提到點樣去加強保障你自己個門鎖嗰方面啦。咁呢啲咁嘅資訊咧，我哋都會發出嚟嚇。咁你哋可以scan 咗呢個係我哋個微信嗰個二維碼，加咗入去先。咁另外我後邊咧亦都有一個圖表，你哋得閒或者完咗即係之後有時間，你哋可以睇睇嘅。呢個都係 Federal Trade Commission 嗰度嘅數據，即係話2024年我先頭提到佢哋上年係總共係12.5個 billion 嘅損失，咁但係喺乜嘢詐騙上面咧？呢啲10幾個 billion 等陣我哋都會再講嘅，但係你哋可以得閒嘅話，即係數一數，亦都睇一睇嘅。佢哋傳落去咯。係傳落去。你 scan 咗個好多資料入邊嘅，因為你今晚咧，我哋講到口水都乾晒咧，你出門口唔記得㗎啦。OK， 咁你如果你唔記得咧，咁你上一上網咧，提下自己或者講俾第二啲人聽。OK， 就會好有幫助，因為我哋好陰功啊，日日都翻公司睇啲 report， 呢度有幾萬，嗰度有10幾萬。係咪？唔係咁啲錢唔係咁容易揾翻嚟㗎嘛。同埋而家好興網上呃人啊，電話啊，係咪？唔止係好多係嗱，你又有好多時啊，而家大陸公安嚟拉你啊，因為你翻去大陸你冇俾稅啊，嗰啲咁嘅嘢係咪先？係啊，有包裹啊，我哋揾到包裹入邊有啲咩違禁品啊，而家你就撲街啦，你要坐監啊！而家大陸公安啊最興，而家好興啊 ，OK？ 大陸啊，山高皇帝遠，得翻嚟拉你咩？係咪先？同埋佢話叫美國特警嚟拉你多餘，我哋會咁得閒啊 ？OK？ 又唔關我哋事係咪？大陸嘅事啫嘛，唔關我哋事。同一時間我哋去大陸拉人，佢哋都唔會拉㗎，係咪？所以你話俾啲祈福黨啊偷晒啲錢啊，翻咗大陸啊，冇計 ，OK？ 同一時間嗰邊過嚟都係冇計，所以咧唔好信美國稅務局就打電話俾你，冇俾稅啊，係咪？唔會打電話。係啊，好多時啦，有嗰啲嘅舊橋啦，
但係橋咧唔怕舊即，OK？係唔會嘅，唔會搞唔掂。最緊要受，OK？咁咧，稅務局啊，如果你前年唔俾夠稅啊，而家有啲差人企喺你門口等住你，如果你大黑唔俾稅咧，就拉你啊，拉人兼風艇啊，係咪？但你而家可以俾稅，但我哋唔攞錢嘅，買 Apple 卡啊，買 Apple 卡，我哋收 Apple 卡嘅，有冇聽過政府啊收 Apple 卡㗎？OK？同埋你差政府錢咧，我唔理邊個某一個部門，佢哋唔會打電話俾你追債嘅，OK？因為政府唔會追債，佢起釘嘅啫，OK？Interest 啊，利息啊，OK？佢幾望你欠佢稅10幾年啦，利搭利，慢慢收，跟住收你間屋啦，跟住寄信俾你話 too bad，係咪？政府唔會打電話俾你㗎。政府啊 DMV 啊、稅務局啊、咩局啊、啲 PG&E 佢都唔會打電話俾你㗎，冇人打電話俾你㗎。OK， 所以永遠都唔好信。而家仲有咧最大嘅最誇張嗰啲係咩咧 ？AI 啊，而家好犀利嘅 AI。OK， 而家因為啲 AI 功能真係好勁。咁咧好多時咧，你個手提電話咧，佢收到啊某一個公司打電話俾你，佢話啊呢個係咩小姐咩先生啊，黃小姐陳先生，咁你講話係㗎，咁佢打電話俾你㗎嘛，係，我呢度係某一間公司，攞個 example 啊，我係美國銀行。我哋知道咧，你開咗個 account， 或者我想要你開嘅 account 有優惠嘅，你開 account 咧俾200蚊你，但係你係咪陳小姐啊、陳先生啊？咁佢話係啊，你想唔想開 account 啊？有優惠啊！佢想你講嘢5秒鐘。OK， 我唔理你講 yes or no 啊，定係 I don't know 啊。總之我攞到你把聲5秒鐘咧，我可以改你把聲啦。OK， 嗱咁呢個就話我唔要啊，我唔攞啲優惠，你呃人嘅，咁你收線啦。但係嗰時我已經錄咗你把聲，跟住咧我攞你把聲，我就打電話去，因為你啲資料啊，你某一上面個人啲資料咧，我上網揾到㗎。阿陳小姐咧，我 Cindy Chan， 大約幾多歲？喺邊度住？三藩市就攞晒出嚟㗎。有幾多兄弟姊妹喺呢10年嚟喺邊度住過？你老豆仲喺度，你個媽仲喺度，乜嘢講大？你結咗婚幾多次？你有幾多細路仔？乜嘢？唯一一樣嘢係揾唔到咧，就係你私人資料，你工卡啦，你個 drive license 啦 ，OK， 你出生日期啊，我都可以揾到，但係啲政府私人資料係揾唔到嘅。OK， 除非我俾錢啦，10蚊雞我揾到啦。OK， 但我唔需要啊，我淨係需要你嗰啲資料啫嘛。攞咗你資料咧，嗱我譬如話揾到佢有個細佬嘅，就喺邊度住，咁咧我錄咗把聲喎，咁我打電話俾佢細佬。OK， 我又可以揾到佢電話嘅，又喺邊度住，我揾到啊。我係 Kevin 啊，咁啊。我講啲嘢咧係變咗佢把聲，因為我有你把聲啊嘛。但我講咩嘢咧都會變咗佢把聲。我啱俾人拉咗啊，我要5000蚊嚟贖我出嚟啊。OK， 如果你唔贖我出嚟咧，我要燉6、7籠㗎。咁佢殘睇雞啦。你邊度拉人啊？我而家 Las Vegas 啊，拉咗啊。喂，我呃人拉咗，而家就要攞錢啊。但係你唔使上嚟俾我啊，我叫我 friend 嚟攞。OK， 因為我都知道我邊度住㗎，我叫我 friend 嚟到，佢10分鐘嚟到啊，跟住我攞咗個5000蚊咧，佢上 Las Vegas 嚟贖我出嚟㗎啦，咁咪俾5000蚊個陌生人嚟撳鐘咯。你係咪 Kevin？ 係啊，咁我係咩？我名邊個個名叫做Eddie 嘅細佬啊咁，我係你個細佬啊，佢叫我攞錢，我咪俾佢咯。試過，你估幾多錢俾人呃咗？唔一次喎，呢個人係46歲。男人，你估佢呃咗幾多錢？幾多錢啊？嗰個投資嗰幾多錢啊？40幾萬。嗰個後生仔咁喎，40萬啊！
好似4萬幾，呢個40萬好似，咁有錢，完全因為佢乜嘢都攞晒出嚟，佢嘅退休金啦，佢儲蓄啦，乜嘢攞晒出嚟。但係嗰樣嘢咧就係唔係話係話個細佬啊或者你個老婆咁樣嘅嘢，係純粹係呃佢投資。但係又係一樣，差唔多手段一樣係嚟你屋企叫個陌生人，佢又咁戇居喎，佢叫人哋撳鐘攞錢，佢俾錢人哋喎。有啲咁嘅咁傻。如果冇啲咁嘅人，有冇啲咁嘅賊啦，係咪先？唔係，其實都唔係嘅，因為咧我哋即係我自己同好多受害者都有傾過嘅。咁因為我係警察局度做，咁我都會睇警察報告，有機會同一啲受害人傾過偈。咁其實咧，即係我都成日提醒佢哋，亦都提醒大家。好多時咧，呢啲事情發生咧，並唔係話當事人係聰明係蠢或者係點樣或者佢嘅教育背景，呢啲完全冇關係嘅。因為我可以話俾你知咧，幾後生嘅人我都講啦，都會有可能被詐騙，幾叻嘅人都有可能被詐騙嚇。我哋說服性好犀利。係因為你面對嘅咧唔係一個人。即係雖然同你講話嘅，係無論電話、電腦或者微信傾偈，係咪？你以為你同一個人傾緊偈，但係其實你係同緊一班人，好可能，或者係電腦啦、AI 啦，好似先頭胡警官講啦，係咪？咁當然電腦啊叻過我哋個腦啦，係嘛？咁更多嘅咧情況咧，就係你同一班專業嘅詐騙人嚟到傾偈。咁所以佢哋咧係當中亦都有一啲專門好識心理學嘅呢方面嘅專家啦，當然，所以佢哋係捉到你個心理嘅。所以我成日同人哋講，我哋講嗰啲真實嘅個案咧，冇一個我睇咗咁多個 case 冇一個係完全 100% 一樣嘅，冇一個。點解咧？因為佢詐騙你嘅時候咧，佢係按照你嗰個當事人個反應啊，你俾佢個反應，佢就係就住你個反應嚟到做嗰個劇本，你明唔明白？所以咧個套路係差唔多，係好類似，但係冇一個完全一樣。其實除咗祈福黨，係除咗祈福黨係啦。祈福黨20幾年都係呢一樣嘅故仔 ，OK， 一樣嘅故仔，一模一樣嘅故仔，但係有人信咯。我哋講到口乾啊，都有人信咯。都話啲橋唔怕舊咯，最緊要有人受。但係 OK， 你一講到錢財問題啊，謹慎啲問多。係我哋應該係咁先係我哋等陣會講，因為其實咧佢有唔同嘅手法嚟到去叫你攞錢嘅。佢未必係氹你或者利誘你啦。當然有啲人嚟，你哋會講，唔好貪心咪得咯。有啲人會咁樣講對方就一個陌生人，係，但係你有40幾蚊拎出嚟，佢有時唔係呢個數字係好龐大。佢係用其他方法，即係可能係恐嚇。有好多係情況係用恐嚇嘅方法。咁特別係老人家有陣時咧，就會俾佢哋嚇到咧失魂落魄。即係好驚嘅，佢係情緒上操控你，令到你咧係相信佢，同埋咧係佢會用各種手法啦，即係恐嚇係其中一種手法啦。另一種就係佢亦都會話你唔可以同任何人講，係嘛？咁變咗你驚嗰個受害人驚嘅時候咧，又冇人可以傾訴，你明唔明啊？咁佢自己就諗唔通啦，係咪？佢唯一嘅辦法就係聽嗰個詐騙嘅人講。即係佢話乜，佢就只係聽乜，就跟住佢個方法去做，因為佢冇人去傾講啊，你知唔知啊？冇個出路啊，又唔夠膽去同人講啊，又驚人哋知道啊，嚇！因為佢當中用咗啲恐嚇嘅成分喺入邊啊。佢哋學陳小姐話就係捉你個心態，你立刻要咁做。如果唔係咧，有人嚟拉你，有人要死人冧樓。就捉意喎，佢唔俾機會你同第二人講，佢先呃到你。因為你好似你買嘢咁樣，我想買呢樣嘢，你轉頭嚟買啦，咁轉頭你話唔買啦，咁係咪先？但係你實要捉住你一刻嘅心態，就等你落網。咁我應該點做？等陣聽。等陣我教你。第一，拉咗人會點做？由佢哋。
大家好，我並係 Kevin Lee 姓李，咁呢係我同事 Tony Lam。咁我哋係喺我哋總喺個3C 受者部門喺個 Mario call 買嚟 AI 啊，好童年嘅回憶啊！做呢份工係24個鐘頭嘅，每一次 call 緊樓。再講我同 Tony， 我哋就喺個3C 受者部門喺個3C 地檢處嗰度，我哋兩個係一個受者倡導員啊。OK。咁我先講一聽，最近我發生收到一個檢查報告，一個唐人女人，佢自己行緊，一邊行緊翻屋企，一邊行一邊用個手機傾偈啦嚇。咁無端有2個疑犯喺佢後邊咯，跟住佢咁打佢頭咯，整佢跌親，咁佢跌咗佢手機啦嘛，咁偷咗佢手機咯。咁而家個救護車來送嗰個受害者去個醫院咯。咁我哋幫佢係對嗰個受害人佢報案咯，報案嗰時我哋嘅部門收咗嗰個報案，睇下有冇醫療費啊，睇下有冇精神，有冇好似整個 game 咯，整佢好似瞓唔到覺咯。咁我可以幫佢申請個加州保障計劃咯，可以幫佢俾嗰啲醫療費咯，又好似譬如翻唔到工嚇，翻唔到工幾個禮拜啦，所以頭痛嗰下，咁可以幫佢補翻嗰啲錢咯。咁我先講你聽，第一頭先 Eddie 話好多種詐騙啦嘛，譬如發生咩事嗰時，頭先我講聽嗰啲事件，最重要你報案先嗰時個警察部門佢哋會調查咯，佢哋要揾證據啊，揾夠證嗰時先可以捉到個疑犯啊嘛，咁捉到疑犯會拉佢咯，咁疑犯會被拘留，咁我哋部門咯嚇。我哋部門啲律師睇下個檢查報告，睇下夠唔夠證據，夠唔夠證據可以起訴嗰個疑犯咯。夠證據嗰時，咁先有一個刑事案件咯。咁先我哋可以幫你更，譬如你升知咩開庭日期有咩啦嚇，發生咩啦嚇，我哋可以更生你咯。譬如你可能會收到一個傳票，叫你去作證啦嚇，我哋可以陪你咯，可以叫個的士去送你去個高級法院咯，喺板寧 Brian 計咯，譬如你從來冇去過，同埋譬如你先知個結果係咩，我哋可以通知你咯。咁多手機，邊個手機？唔係 Mario。呢個係 Hello Kitty。咁我想講一聽，有好多原因點解啲人唔想報案啊嘛？第一，好多唐人都唔識英文啦嚇，所以覺得好難咯，唔係咁容易。譬如發生咩事點報案咯嚇。第二，好多人都唔知個緊急號碼係咩咯。我一陣會再解釋俾你聽，不過而家係講聽個原因。第三，好多有啲受人驚住個疑犯會報復咯。第四，有依賴上，有經濟上同埋心理上同埋移民身份咯。同埋最低尾嗰個係有啲人覺得發生咩事啦嘛，覺得醜咯，所以唔想呢報案咯嚇。同埋再有其他原因，點解啲人唔想報案？好多唐人都唔信我哋啲警察咯嚇，做刑事司法咯嚇。覺得好似有啲受害人覺得冇時間報案咯，太忙咯，要翻工要送細路仔咯嚇，要翻學咯嚇，同埋又唔想上庭咯嚇，上庭又用好多時間啦嚇。我唔知你哋有冇去過陪審團咯？不過陪審團差唔多就啲嘥好多時間咯。咁有啲受害人都仲未融入我哋美國社區咯。有啲受害人覺得低調咯，唔使報案咯係嘛，有咩用咯？咁最尾嗰個係有啲人覺得而家報案嗰時話唔想等太耐，警察太耐啦嚇，所以你知呢排3-4冇咁多警察咯，所以有時等可能最少1個鐘咯，去到幾個鐘咯，警察會到咯。係，我想補充一句咧，OK， 喺依賴施虐人嗰度，最主要咧
嗰啲案件咧都係家庭，OK，太太同埋先生發生有暴力，OK，打女士或者女士打男士，或者係啲仔女打爹哋媽咪，或者係啲孫打嫲嫲爺爺，二種係一種係好嚴重嘅刑事案件嚟㗎，OK 係會起訴，OK，同埋咧會係入獄嘅，所以咧有好多女士係因為佢係先生同佢結咗婚 ，OK， 因為佢而家仲係等緊有個綠卡 ，OK， 佢好驚住 ，OK， 因為舉報咗佢先生，佢就唔可以再留喺美國 ，OK， 所以佢哋有好多次，我哋會同佢傾，因為我哋處理呢啲案件同佢傾，佢哋打得好緊要 ，OK， 係入咗醫院好多次嘅其實 ，OK， 但係佢都唔肯出嚟作證，唯一原因就係佢如果冇咗嗰個申請人，佢就要翻中國或者翻泰國嗰個地方度。但係最主要就話我哋希望唔係希望再一次見到佢又出咗，有啲受害者係2、3次幾個月我已經見到佢有嚟 ，OK， 但係我哋要話俾佢聽，你唔可以再係俾人打到咁樣，因為你係生命有危險㗎 ，OK， 因為佢唔會改㗎，即係所以我哋盡量話俾佢聽，有啲唔係一定要坐監，如果佢真係有狂躁症，有啲男士或者女士有啲狂躁症 ，OK， 我哋法官、我哋嘅律師會希望法官判佢落去一啲睇精神科嘅法庭嗰度，希望將佢狂躁症或者佢真係心理有啲問題嘅話咧，醫翻好佢，先變翻一個完整嘅人。所以我最主要係補充呢句啫。先講聽，上年我哋部門幫咗超過8500啲受害人咯，無論你有身份或者冇身份，我哋都可以幫到你啊 ，OK？ 咁先講聽咩一個犯罪啦嘛，有好多種咯，一個襲擊傷人咯，一個搶劫咯嘛，一個種族歧視受害咯，一個人身威脅咯，一個長者虐待咯，家庭暴力咯，頭先冇連解釋咯，同埋違反刑事禁制令或者民事禁制令咯。最尾嗰個大家知唔知係咩意思？唔明。 OK， 如果 OK 分開兩個系統，一個係民事嘅舉例，你好似係我講翻刑事先，刑事如果你捉到嗰個犯 ，OK， 我哋個律師同埋你受害人講 ，OK 係會有危險嘅。如果佢再接近你 ，OK， 咁我哋咧就會要求法庭咧。法官咧簽一張咧叫做保護令，某某人 OK 2、3年之內或者成個審訊期間之內唔可以接近你150尺151 OK 唔可以聯絡你，唔可以 call 你。如果你一見到佢接近你屋企或者你做工嘅地址，你即刻要 call 911，警察就會即刻捉翻佢 charge 多佢條罪，違反呢個禁制令。呢個就係民事咧一樣。如果民事一啲咧係爭錢啊、前債法庭嗰啲咧，你想追訴嗰啲人咧，OK上嚟恐嚇你，咁咧你就喺民事嗰個咧申請嗰個禁制令，亦都唔可以跟你151保護你。如果佢再犯嘅話咧，見到佢喺你隔離嘅，你即刻又 call 警察再捉翻佢，呢個係保護你嘅。同埋嗰啲禁制令，嗰啲疑犯佢哋唔得用微信咯，唔得用 WhatsApp 咯，溝通咯，都唔得。唔得用 Facebook 咯，全部嗰啲唔得啊！你唔得嘅意思係同佢聯繫定係what你？如果我打我太太 ，OK， 咁法官已經出咗個禁制令，我唔可以。可能如果我有埋細路仔，個法官會放埋2個小朋友 ，OK， 我唔可以去呢個地址，佢哋仲住喺嗰度 ，OK， 150尺之內。我唔可以聯絡、書寫、通訊任何嘢 ，OK？ 如果我一做咗咧，你即刻要 call 警察，佢就再嚟捉翻嗰個疑犯 additional charge。意思即係話唔可以使用呢啲咁樣嘅通訊，直接係唔可以任何通訊。任何形式嘅係啦，佢會嗰張人身唔可以接近，唔可以用任何呢啲咁樣嘅總言之方式去接近你。總之見到你後邊要掉路走，跟住要 call 警察。唔準係唔準打電話同你講騷擾某一樣嘢，
我唔理微信又好電話又好，即係技術俾中言之以至人生同你都可以。脫離關係，乜嘢都唔準。如果法官係批准你身邊嘅人、你屋企嘅人批准晒，嗰啲完全都唔準。總之喺個禁制令嗰度寫咗個名嘅咧都唔準。同埋第二個名，裝係第 no 二個人。 no 唔係禁制令入邊係禁制你唔準講嗰幾個人啊，唔係你啊。同埋咧係唔係150尺係151。OK 馬即係450尺啦。 OK 2-3個街口。 OK 我哋睇唔到啦。同埋咧佢唔準話哦，如果我想揾佢嘅話，但我唔準揾佢，我會叫 Tony 嚟打電話俾佢都唔得。即係可以揾唔好騷擾，唔準騷擾。代你去接觸。係啦係咪？得。 OK 咁呢個係同詐騙唔係直接有關嘅，但係呢個只不過係喺唔同嘅種類裡面係點樣可以保護當事人啫，係咪？但係因為你詐騙咧，如果佢哋真係捉到個疑犯咧，個疑犯亦都唔可以接近你，喺個法庭簽咗個名，嗰嚟我 Tony 啦，我俾佢呃咗15萬，阿 Eddie 捉咗個疑犯係呃我錢嘅 ，OK， 個疑犯又知我住喺邊喎 ，OK， 咁佢就會保護我 ，OK， 如果我再見到 Eddie 喺151範圍之內，我就 call 911，再次捉翻佢走。最緊要係人身安全，最主要目的係保護自己同埋成個，唔想再有人再受害，因為唔想你有個危險性喺度，所以法官就簽咗出嚟俾你哋。所以而家繼續，你仲有其他犯罪，又一煲爆笑啦嚇，又刑事毀壞咯，又危險。揸車導致傷亡咯，有好多種詐騙咯。頭先 Eddie 同埋 Vinny 講咯，有兇殺案咯，同埋有性侵犯咯。OK， 同埋咧，然後咧講一講就話，如果你成為受害者，一定要去報警，攞警察報告，第一步驟。如果唔係，我哋唔知道 OK 邊個係受害者。跟住咧，如果警察捉到個疑犯，將所有嘅調查工作嗰啲文件啊、證據咧交晒過嚟我哋地檢官辦事處嗰度，我哋啲律師咧一接到個 case 咧，大約用1日至2日時間去睇下警察部嗰個調查嗰啲文件啊，足唔足夠證據去起訴嗰個疑犯。如果我哋覺得係未夠一啲嘅證據咧，我哋嘅地檢官會向翻警察部叫嗰啲警察，我需要附近所有商鋪嗰啲嘅 video cam，OK， 你要攞咗翻嚟，我哋再繼續睇下夠唔夠資料。如果夠資料起訴佢嘅話咧 ，OK， 我哋就會直接聯絡 OK 受害人，話俾佢聽，依家係足夠證據，會係起訴傷害你嗰個人 ，OK， 跟住個步驟係點樣？可能我哋嘅律師當第一次上法庭嘅時候，會要求你出嚟作證，因為受害人嗰個資料係最主要，因為你係受害人 ，OK？ 警察淨係喺當時同你錄嗰個報告，有時唔係好啱，因為當時你好驚或者好亂，講唔清楚。但係起碼我哋嘅律師會係上庭嗰時問你啲詳細資料，關於嗰件事 ，OK？ 如果係可以嘅話咧，我哋都阿 Kevin 講咗，我哋會用的士車你嚟去我哋個法庭850 Bryan 街，同埋都可以送翻你翻屋企。同埋你唔需要識講英文嘅，我哋可以要求喺法庭有你嗰個語言嘅翻譯，你淨係用翻你自己嘅母語 ，OK？ 佢就會譯成英文喺法庭面前，喺法官面前同你翻譯嘅 ，OK？ 同埋我再講一次，好多人佢驚住，如果我真係出嚟舉報，我驚佢 OK 嚟向我報仇 ，OK？ 佢知道我住喺邊度，但係我做咗依類工作大約19年 ，OK？ 我見到以我所知，得2種罪行咧，就會好有機會咧係翻嚟 OK 報仇。第一種咧 OK， 如果你係同一啲幫派有關嘅 OK， 你出嚟作證 OK，
如果佢真係入 charge 咗話，如果你話佢哋賣鴉片、賣毒品嗰啲，佢可能損失好多錢，你就好有機會 ，OK？ 幫派佢哋會揾人嚟尋仇 ，OK？ 另外第二種咧就係、家庭暴力 ，OK？ 夫妻男女朋友打交嗰啲 ，OK？ 如果你真係搞到個關係好唔好嘅話咧，因為個先生佢都知你住喺邊，或者知你啲親朋戚友喺邊度，佢亦都會嚟煩住你，再嚟搞你。基本上係呢兩類嘅案件咧，報復嘅機會係大啲，其他嗰啲咧我搜翻我未見到有。OK？ 有個問題。嗯。咁如果我唔上庭，我錄一段音俾差人攞得唔得咧？呢種得，但係我哋最希望，如果第一次嘅聆審咧，希望你係到現場。OK， 因為法官信多啲。你個受害人都唔嚟，咁即係受害人覺得冇咩事啦。OK， 法官佢唔知你係咩原因唔嚟。OK， 但係亦都係話，我哋亦都可以叫警察同你落口供先。OK， 但係口供嘅話，個警察佢講係直接講你講嘅説話，但係個法官亦都想問下你個情況、身體情況點樣、傷情點樣，同埋有啲證人好好㗎，佢傷咗咧 ，OK， 佢個法官問可唔可以睇下，因為佢真係落把刀咧解咗佢手咧，個對方嘅律師話：我哋可唔可以睇下你嘅手嘅傷勢？佢話可以，佢即刻除咗件 T 恤，個男士咧花晒㗎。OK， 咁啊更加係好嚴重嘅人體受傷，所以最好就係要求你哋要嚟。如果唔係咧，如果唔夠證據咧，法庭咧依家咧好易放人。OK， 我哋唔想嗰個咁高危嘅人咧放出嚟，亦都唔知邊一個係下一個受害者，唔希望再係你嘅朋友、你嘅親人。我哋希望佢鎖住喺個監獄度唔出嚟。同埋咧，你錄口供咧，唔係話唔得，但係要法官批准先得。佢話我錄口供唔得，唔係話阿 Tony 或者我話得㗎，咁唔係嘅，我哋要向法官申請，法官申請話 OK 啦，咁你先可以。如果我話唔 OK 咧，咁你就要出庭咯。我哋呢度講咗啦，即係陪住你，我哋成個過程咧，我有每一個受害者一個一個倡導員 ，OK。如果我啲 case 咧，我有5個受害者咧，咁當然啦，我做唔到5個同一時間，咁我都要揾我其他啲同事幫手 ，OK。同埋我哋亦都有好多同事講唔同嘅語言啦，有講國語啦，講廣東話啦，講西班牙文啦，如果我哋冇嗰種語言嘅話咧，我哋就會喺法庭嗰度，或者喺電話有個language line 語言線，好多語言我都可以喺電話度同你錄一次，講解俾你聽成個步驟、成個過程。OK， 所以最主要就話希望大家一定要報警。如果唔係，冇人知道有幾多案件。依家最緊要睇 data， 因為嚟緊新嘅 supervisor 都睇個 data for public safety。OK， 如果你唔報警，哇！係唔係反映到成個社區嗰個狀況？好似陳小姐頭先講過，你冇報警就等於咩啊？冇發生過。OK， 因為冇人知，除咗你自己之外。俾你講。OK， 咁我哋多謝你哋Kelvin 同埋 Tony 今日代表地檢署嚟幫我哋講解咗即係佢哋嗰個服務係點樣幫助受害人。咁另外咧，我今日特別想介紹我哋啱嗱，因為你知道你哋喺第4區係咪？今日我哋啱新鮮出爐第4區先生黃少麟先生喺度，咁就大家好，我名係黃少麟，我係呢啲第4區嘅試參事，我呢度郵區土生土長嘅。咁我啲廣東話麻麻地，呢度學嘅，所以一陣間或者有少少需要翻譯嘅。咁咧就我想講少少我做我以前so can you speak better to me? So when I used to work as a District 4 legislative aide, I worked on a legislation called the Crime Victim Demographic Data Act.
我可以 Okay, 幫 you 手 go.，係啊，係佢嘅助理，我叫岑鳳祥 Jessica。咁曾經咧，其實我哋而家現任嘅日落區嘅市參事啊，黃少麟市參事咧，佢幾年前咧其實係做我而家咁樣嘅角色嘅，就係咧幫前市參事馬少文助理做助理嘅。咁佢咧其實咧係好落力咁咧係推動咗一個法案嘅喎。called Crime Victim Demographic Data。係啦，咁就係咧，就係呢個犯罪嘅受害者去睇下佢有啲乜嘢嘅數據啊，咁樣可以更加提供到更多嘅啱啱我哋提到係啦嘅反應。During the pandemic, there were a lot of concerns about Asian hate crimes. 係啊，特別你哋都知道啦，在座各位咧喺疫情期間咧，好多一啲仇視嘅犯罪嘅案件咧，係針對我哋嘅亞裔或者係華裔個，特別或者係長者。But some people didn't believe that was true. 咁但係咧，有啲其他嘅民眾啊，或者係市民，又或者係官員啊，佢哋認為可能唔係事實嚟嘅啫咁樣。So I pushed to get this law passed that gets the police department to share the information, because when I reached out to the police department, they actually did not want to share the information. 咁當時咧，佢就好落力咁樣啦，想親力親為咧，去想同呢個我哋三藩市嘅警局咧去溝通，想佢哋更加透明咁公開當時嘅一啲罪案嘅一啲資料啊，或者係記錄咁嘅。After we passed the legislation, we saw that there was a 567% increase in Asian hate crimes from year to year. 佢話通過咗呢個法案咧，啲數據啊，同埋嗰啲叫做報告啊，更加可以透明同埋公開嘅時候咧，係有567567啱咗567百分比嘅 increase， 即係話提升嘅。即係可能之前咧，我哋叫做 under report， 即係話咧，其實有啲發生咗嘅都冇去報告，咁其實唔代表佢冇發生到。原來咧發生嘅情況同埋佢嘅頻率咧係好高嘅。That's why it's very important to ensure that you're reporting any incidents, because if it's not recorded, then people don't really know that happened. And people aren't aware of it, then we can't even justify more resources for the community. 所以咧好多時候咧要知道有呢啲數據咧，去支持我哋去爭取更多嘅資源啊，或者係撥款啊，或者係警力啊，或者係好似我哋今晚咁辛苦喺呢度同大家咁有熱心講解呢啲重要資訊嘅一啲資源同埋人力物力咁樣咯。So public safety is my first priority. Being born and raised in the Sunset, I know that's very important that people in this community want to feel safe. So I'm all for fully staffing our San Francisco Police Department and ensuring that we're fully supporting our men and women in uniform. And also as a current National Guardsman, I'm a military police officer as well. 係啊，咁樣咧，可能你哋喺新聞都有睇到啦，就係咧，我哋市參事咧有15年或者更多嘅軍旅嘅經驗嘅，咁現時咧佢都係喺國民防衛隊嗰度服役嘅，咁所以咧我哋特別係有佢嘅帶領咧，我哋覺得咧係公眾嘅安全啊係好重要嘅，咁樣咧就多謝你哋咧咁有呢個時間啊，同埋呢個好奇心去學習而家啲資訊咁樣咯。So thank you for your time. If 如果你有 WeChat，so on。佢自己有 WeChat 㗎，係啊。咁有冇咩問題咧？或者我哋陣間都可以一齊合照咁樣，係都 Thank you so much Tony 同埋 Eddie 同埋 Kevin。Thank you。要唔要啊？有冇我哋嚟咩問題？緊會有更加多嘅講座應該。Yeah, it's not their first time。我同佢哋合作好多次，佢哋真係幫咗好多。多謝晒，多謝晒，好多謝晒。我想仲係問一個問題。剛才你哋講俾人詐騙，講到錢財，本來係好敏感嘅呢個問題。錢揾得咁辛苦，一下俾一個陌生人
上門攞晒，咁應該點做啊？唔通我信晒佢啊？將屋企所有嘅嘢搬出嚟啊？所以我始終我今晚我都仲想知道點樣煲聽我自己。OK， 因為我頭先講俾你聽就係點樣發生，係完全講俾你聽係有咩可能性嚟發生。你嘅問題就係應該點樣可以嚟保護你自己？喂，第一，你唔好咁快就話，唔好話咁快就會話相信人。第二，揾個圈外者人嚟講下先，冇咩嘢話緊張到立刻要做，重要得立刻要做。OK， 如果 Tony 話，如果有人打電話俾我話 Tony 喺度已經拉咗佢坐監，要攞錢嚟贖佢嘅話，佢係咪都坐住監啦？咁咪等佢喺度等多幾個鐘啦，係咪？去問下人啦，實要退一步，諗清楚先。OK， 陳小姐咧就由呢啲擺咗上邊，你睇一睇咯，同埋可以解釋。咁其實我哋都冇完全講啦，咁但係一路講嘅時候，因為胡警官亦都講咗有啲真實嘅案例，大家都大概知道㗎啦。咁主要依家最嚴重嘅詐騙咧，就係一個叫做假冒，我哋英文叫 imposter scam。就係好多人咧會係用電話啦，或者電腦啦，或者信件啦，係假冒乜嘢咧？譬如一啲政府嘅部門啦，或者銀行啦，咁嚟到即係 approach 你哋，叫做即係接觸一啲可能係會相信佢嘅人嚟到當中咧，就係用各種嘅方法同埋手段咧嚟到呃取你哋嘅金錢啦。咁但係所以好似胡警官所講啦，點樣去可以保護你自己咧？咁其實就係佢都講咗，就係好似你要停一停，諗一諗，係咪真係會有呢回事咧？好似我哋講緊譬如 AI scam 係咪嗰個人工智能？咁佢會有時會扮即係真係有長者試過，我哋呢個區都有試過，就係扮個仔打電話俾你。咁好啦，收咗線，個仔話有人要嚟攞錢，你要俾保釋金係咪？咁大家其實可以點樣做咧？就係要去認證一下，佢收咗線之後，你可以用翻你個仔嘅電話再打翻轉頭。係咪你啊？係咪啱啱你打個電話俾我？係咪你出咗車禍，依家要保釋啊？係咪？因為有一個個案就係其實個仔翻咗工啊，你知嘛？咁當然唔喺屋企啦。咁但係佢就以為係個仔真係喺車禍現場就撞到人啦，要俾保釋金啦，咁就驚咯，係嘛？咁我哋講咗啦，佢會恐嚇嘅，係嘛？喺當中會有恐嚇嘅呢個手段，咁就嚇嗰個受害人個媽。嗱，你今日唔攞錢嚟咧，要坐監㗎啦，走唔出嚟㗎啦。依家我幫你即係好似洗後門咁樣，即係幫你救佢出嚟，就唔需要坐監啦，唔會話被審判啦咁樣，係嘛？咁同埋咧，佢會用一啲urgency， 我哋叫做即係話係好緊急嘅，依家一定要做，今日一定要做，係咪？咁咧，另外佢又會用一啲手法，譬如話你唔可以話俾人哋知啊，依家我暗地幫你㗎咋。係嘛？我係依個 case 負責去依個撞車呢個 case， 我暗地裏幫你咋。如果阿頭知道咧，冇㗎啦，救唔到㗎啦。你唔可以話俾任何人知，啱唔啱啊？咁呢啲就係佢用各種唔同嘅手法。所以先頭 Lisa 你問得就係好好，就係話咁點樣保護自己咧？係咪？咁所以就係你要諗一諗咯，即係要認證，要確定佢講嗰樣嘢咯。好似有時有啲。好多我哋呢區好多發生嘅，其實都就係扮銀行，譬如係咪扮銀行打俾你話有人盜用咗你嘅卡啊，或者你嘅入咗你嘅戶口啊，攞咗錢啊剩啊，咁麻煩大家可唔可以移玉步，真係去你個銀行度問一問咧 ，instead of 真係喺電話就相信佢，然之後就信佢啦，就即刻將你啲錢轉晒俾人啦，係咪先？咁即係你要諗一諗。有啲乜嘢係咁趕要你即刻做咧？其實係冇嘅，你諗真啲係咪？即係爭都唔爭在嗰少少，你可以問下朋友係咪？或者直頭去銀行問下，要 verify 即係認證一下咁樣咯。OK，咁另外咧就係
好似有時咧，有啲人就話哦電腦啊，譬如 iPad 係咪？有時唔用電腦，你哋用 iPad。咁呢啲電子儀器咧都要保持要更新嘅，因為咧佢哋有陣時會有一啲新嘅科技就係幫你點樣去保護你個電腦或者你嗰個電子器材冇咁容易係俾人 hack 入去嘅，電話都係嘅嚇。跟住有時咧，如果你突然間個電腦或者 iPad 都亦有受害人試過，突然間黑晒，譬如個畫面係咪？哦死啦，點做啊？佢嗰度會彈一個字出嚟 ，call 1234567，咁你會點做啊 Lisa？ 咁咪就諗下咯，點解咁樣嘅？係咯，諗下咯，或者咧個書睇隔離做緊功課，你會點啊？會唔會問下佢啊？幫手啦。係咯，即係後生仔叻啲電腦係咪啊？問下咯，咁咧再唔係咧刪咗佢先嚇，刪咗佢先，再開翻其實冇事嘅啦。即係你就唔好即刻，哎呀好驚啊！佢話 call 呢個電話，即刻 call。咁咪衰咗咯，係嘛？因為嗰個電話就係嗰個詐騙人個電話嚟噶嘛，咁所以你咪記得呢張即係領咗嘢啦，係啦，即係要睇清楚，問清楚，呢張嘢啊，係咪？啱。同埋咧，我想補充咧，我有 case 咧，都係我自己個受害人講嘅，佢就係用 AI，佢係個孫仔個聲叫婆婆 ，OK， 又係佢頭先佢輸咗波。喺college 嗰度 ，OK， 佢話我唔敢打電話俾爹哋媽咪 ，OK， 因為佢一定會鬧死我，咁佢 call 婆婆 ，OK， 咁婆婆話 OK， 你輸咗幾多錢 ？OK， 佢話輸咗500蚊 ，OK， 我會 send 條 link 俾你，你有冇錢？但係我從嗰個案例，我同佢傾嗰陣時，我同我婆婆傾，佢哋教識咗一樣嘢，如果係屋企人，你哋最好屋企人。有一個密碼或者暗號 ，OK， 嘿，嗰個孫仔叫 Tony， 我哋嘅暗號乜嘢？嗰啲人佢唔知道嘅 ，OK， 咦我佢即刻會收線嘅。你最好係 set 一個暗號 ，OK， 淨係屋企人知 ，OK， 咁嗰個電話咧，你直情可以唔使理佢㗎 ，OK， 依樣咧係我覺得係幾有效嘅。我都 share 會俾我屋企人同埋啲朋友 ，OK， 因為啲 AI 真係好似啊，佢整埋我個樣都得㗎。後生10年 ，OK， 但係如果佢唔知道個密碼咧，即刻收線嘅。嗱，真實個案啊嚇，喺唔係我哋呢區，喺隔離區 Richmond 嘅，咁有一個和尚啊，係和尚嚟㗎，呃咗幾百萬，係屋都賣埋。咁因為點解咧？就係 AI 嘅騙案啦。佢以為啫，唔係真㗎嚇。佢以為佢自己同緊 Tesla 嗰個老細叫咩名話？係。一齊合作做生意，佢話：哇，咁勁嘅人揾我喎，瞓身啦，係嘛？幾百萬啊，冇咗啊！呢個真㗎。但係諗下咧，邊度有咁大隻蛤乸隨街跳啊？係。Elon Musk 佢自己都賺翻晒，唔使咁你要反省下，問下你自己咯，係咪？問下你自己，你有冇咁重要啊？Elon Musk嚟揾你，係咪？有冇咁重要啊？嗱呢個大家笑下，咁啊另一樣嘢咧，除咗 imposter scam 咧，另一樣嘢好常發生嘅一個詐騙 case 就係咩咧？就係感情騙案嚇 ，love scam 或者有啲人叫 romance scam 嚇，咁咧就係假嘅感情，但係好真嘅，係啦，即係我同一啲受害人傾過，好真嘅。從未見過樣喎，但係咧，同你傾得好好嘅喎，嚇嗰啲咧，嗰啲詐騙人咧好落本嘅，落本嘅意思係咩咧？係好落時間啊！每一日7點鐘打電話俾你啦，或者 send 一個 text 俾你啦，誒食咗飯未啊？食咗啲咩啊？7點啊！琴晚瞓得好唔好？係。瞓得好唔好啊？係今日做嘢開唔開心啊？有冇遇到唔開心嘅事情啊？嗱，我有一個受害人咧，佢同我講，佢話一路佢都唔覆嘅，一路佢知，啲假嘅係咪？我又唔識佢，你做咩要咁樣啊？去到第100個 message， 感動啊！感動，話哇，都係我身邊冇一個人係會日日咁準時嚟到問候我，100條信息喎，係真嘅，呢個係真嘅，真愛
係咪？未見過係真愛，咁咧就相信咗啦，係。諗下自己都唔信啦，即係唔三唔識七咁揾你個份。但係呢啲咧，其實點解咧？你嗰個有可能有啲人咧，你知唔知啊？如果你屋企譬如好多屋企人關心你，或者你唔會相信，即係好老實講嘅，係有啲人咧，即係冇乜人關心，或者身邊即係冇乜去可信嘅人啊，即係又唔係好識同人溝通啊。咁係會容易跌入呢啲陷阱，我哋叫做明唔明白啊？所以咧，其實我哋今日嚟講呢個預防詐騙咧，其中一個好重要嘅信息帶俾大家咧，我先頭都講咗下啦。你要翻到去，希望你哋咧，即係將呢啲信息傳俾你相識嘅人啦。咁同時間希望大家互相關心多啲咯，因為我知道其實 Covid 期間咧，即係依家已經唔係啦，但係嗰幾年咧。大家都係好隔離啊，係咪啊？即係唔係好同外界接觸啊，或者屋企人都好少傾偈。有啲人咧，我哋見過有啲 case 咧，啲仔女咧，即係一翻屋企，或者根本唔使翻屋企，因為佢根本唔出街，係咪？連學校都唔使翻，咁就困住自己喺間房，係完全冇溝通嘅。咁所以即係大家雖然係日日見，可能發生緊咩事咧？係唔知嘅，咁所以希望大家都會俾多啲關心你身邊嘅人咯，咁知道大家發生咩事咯。同埋我真係講咗，無論老或者後生都有可能受騙嘅，咁所以唔好話佢哋後生叻過我啦，識啦，係可能佢某啲嘢叻過你，但係唔係全部，明唔明白啊？咁所以我希望大家都會記住呢樣嘢咯。又嗰句咯，做得乜嘢都要三思嘅，諗過先 ，OK， 係咪先？你愛情呃騙啊、愛情詐騙啊、投資啊，完全都係點解呢？愛情點解要陷阱呢？嚇？點解啊？譚詠麟都唱過啦，係咪？因為你哋 lonely 咯、寂寞咯、揾人講嘢咯，係咪先？佢話佢唔會嘛，佢話唔會。呢句歌詞我哋記得啊。咪係咯，但做乜嘢都要三思諗過先，冇乜嘢話咁重要要立刻要做嘅。OK， 又話咩啊？邊個瞓喺醫院啊？要攞幾十萬嚟睇醫生啊？咁係咪都瞓啲醫院啦？咪等一等咯，係咪啊？嚇！所以乜嘢都可以等，OK？ 要問下你屋企人，問下你身邊啲人，要 double check 阿仔啊、女啊、老公老婆打電話俾你，咪打翻電話俾佢。我轉頭 call 你 ，call 翻佢哋，睇下係咪真嘅。